1、2、3，老師講你知。小朋友，考考你，嚟緊係一個特別嘅節日，你知唔知個節日叫咩名呢？我開估啦，就係農曆9月初9嘅重陽節。今日嘅小主角謙謙已經準備好去冒險啦，我哋一齊嚟聽下佢嘅故事啦。走進古代，認識重陽節，謙謙的勇氣冒險。圖文1、2、3老師。就嚟重陽節啦，謙謙同小朋友你哋一樣，好好奇乜嘢係重陽節，所以謙謙都問媽咪：媽咪，乜嘢係重陽節啊？重陽節要登高，登高係咩嚟㗎？點解我哋重陽節要行山嘅？所以媽媽揾咗一本關於重陽節嘅故事，講俾謙謙聽。好耐之前，有一個大英雄，佢叫做桓景。原來佢住嗰個地方嚟咗一隻好大嘅怪獸，叫做瘟魔，令到四周圍嘅人都生病啦。桓景為咗趕走佢，用茱萸同埋菊花將呢個瘟魔趕走咗。謙謙聽完之後，真係覺得桓景哥哥好犀利啊！佢竟然可以打敗瘟魔嘅怪獸喎，仲救晒全村人，唔使再因為瘟魔而生病啦。謙謙都好想好似呢位大英雄咁，可以保護身邊嘅人。夜晚啊，謙謙又攞咗本重陽節嘅書出嚟睇啊！謙謙睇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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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忍唔住瞓着咗。你哋估下發生咗啲咩事？月亮姐姐用佢嘅月光照住謙謙同埋本書，本書竟然喺度發光啊！哇！謙謙一擘大眼，發現自己去咗一個古代嘅村莊，村民個個都好似好冇精神，好唔舒服咁樣。謙謙見到，即刻好驚喺度大喊啊！因為呢個地方同埋啲人，佢全部都唔識㗎，好驚啊！謙謙喊得越嚟越大聲嘅時候，有一個哥哥行過嚟同佢講嘢：小朋友，你喺邊度嚟㗎？你自己一個喺度好危險㗎喎！謙謙望真啲，哇！佢開心到彈起啊！你咪係桓景哥哥？我喺本書入面見過你㗎。桓景然唔明白謙謙講喺書度見過佢係咩意思，但佢都好有耐性，踎低同謙謙解釋啊。小朋友，呢度嚟咗隻怪獸，佢叫做瘟魔啊，佢會令到四周圍嘅人生病㗎。有先人教咗我打敗瘟魔嘅方法啊！你係咪未揾到爸爸媽媽啊？不如你暫時跟住我啦。媽媽講過，桓景哥哥就係古代嘅英雄，就好似而家嘅警察咁啊。所以謙謙即刻點頭成咗桓景哥哥。第二日，桓景哥哥要帶大家上山採集茱萸同埋菊花去對付瘟魔怪獸啊。上到山，謙謙見到一片好靚，全部都係茱萸嘅森林啊。桓景哥哥同埋謙謙分工合作，桓景哥哥摘高嘅茱萸，謙謙就摘矮嘅茱萸，放滿晒成個籃啊！之後佢哋就去摘菊花。到去村入面，謙謙仲可以幫人手一齊整茱萸香包啊！點解要整茱萸香包？因為茱萸香包可以用嚟辟邪噶，即係令到瘟魔怪獸唔敢嚟搵你啊！桓景哥哥仲教啲人，大人可以飲菊花酒去延年益壽，而小朋友唔飲得酒就可以飲菊花茶。再加上我哋可以成日去登高行山，做運動，保持身體健康，咁樣我哋就唔好咁容易生病，瘟魔怪獸就唔會嚟搵我哋噶啦。為咗強身健體，冇咁容易生病，今日桓景哥又帶大家去做運動啦。佢哋一齊去登高，就係行山啊！
你一路行一路執啲侏儒，準備留返嚟用嚟做香包。到半路，哇！有個大嚿灰色嘅瘟魔怪獸行出嚟，想襲擊大家，令到大家都生病啦。桓景為咗護謙謙，將謙謙推開咗，自己就俾瘟魔抓傷咗啊！見到桓景哥哥受傷，佢都好擔心啊！而家我哋一齊諗下，有咩方法可以幫到桓景哥哥趕走瘟魔怪獸啊？諗起桓景哥哥講過，瘟魔怪獸係驚侏儒噶，所以佢企出嚟將佢執到嘅侏儒舉高，用力咁樣掉過去瘟魔度。其他人見到都一齊學謙謙，將手上嘅侏儒同埋侏儒香包掉去瘟魔度。喺呢個時候，所有人手上嘅侏儒都發出咗金色嘅光，好似好多把劍咁樣，飛咗落去瘟魔身上。奇蹟發生啦！瘟魔消失咗，個天即刻變返做藍色，好靚啊！所有人都好開心啊！終於唔使驚瘟魔怪獸嚟搵自己，令到自己生病啦！打敗咗瘟魔怪獸，謙謙都準備要返去現代啦。謙謙隻腳已經開始變緊透明啦。桓景佢好唔捨得謙謙，所以佢送咗個侏儒香包俾謙謙，話多謝你啊，謙謙，好彩有你喺度，我先至可以趕走瘟魔怪獸，保護大家。你都記住要記得多啲去行山、登高、做運動，保持健康嘅身體啊！謙謙就喺陽光底下慢慢消失咗啦。謙謙再次擘大眼，發覺自己已經返咗屋企，雖然手上冇侏儒香包，但係佢聞到隻手仲好似有侏儒嘅香味咁啊！如果真係重陽節嗰日，謙謙仲同屋企人帶埋侏儒香包一齊去登高。重陽節其實有好多個唔同嘅故事，但係登高、帶侏儒、飲菊花茶或者飲菊花酒，都係為咗保持身體健康，就係重陽節最重要嘅精神啊！你哋都一齊將呢個故事分享俾你嘅好朋友，叫佢哋都要做多啲運動啊！如果你鍾意呢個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獲得最新嘅資訊。你都想為你嘅小朋友訂咗一個真正屬於佢嘅故事，請透過 IG 與我聯絡。等123老師教你知，等123老師教你知。